你隻腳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單拖唔得啊？啊？係啦，冇錯，今日就輪到我單拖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會長我開心啦，去咗香港啦，留低我一個啦。咁，唉，我好耐都冇翻港啦，好掛住嗰啲燒鵝髀啊、街頭小食啊，同埋嗰啲咩橋底辣蟹啊。講起嘢食咧，我就好肚餓，慢慢先而家揾嘢食。就係呢個芙蓉魷魚米啦。其實上次咧同會長去芙蓉嘅時候咧，本身係計劃去食呢個魷魚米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其實好早閂門㗎，11點嘅閂門，所以當然係食唔切啦。竟然副機仔都揾到啊！嗱，我已經第3次嚟呢度，你可想而知有幾好食啦。咁呢個就係老細啦。咁啊，我想問呢個係芙蓉嘅特色嘅美食啦，芙蓉㗎嘛。咁點解會喺布基炸料咧？哦，我喺布基炸料，因為我娶到我太太係吉隆坡人咯，舊巴生路人，所以講我就搬咗上嚟呢度20年咯。哦，呢個誒住20年定呢度開咗20年？住呢度20年，住呢度20年，跟住呢度咧，呢度開幾耐啊？呢度啊，其實我就開咗成年半㗎啦，年半嘅。哦，係，我真係喺吉隆坡係冇見過魷魚米㗎，暫時係冇見過啊。冇見過。跟住所以我上次一經過見到哇魷魚米，我就好想試啦，因為佢係咧炒香嗰啲米粉嘅要。嗰個係攞嚟烘一烘佢有嗰個烘香味嘅。係啊，嗰個就好特別咯，佢係啊，因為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我上碟我係覺得咦點解攞攞地嘅，但係一食落咦唔係喎，係嗰啲香味嚟㗎。係我嘅婆婆教我媽，咁我媽教我啦。原本我唔係做呢行嘅，跟住就呢個疫情咯，變咗我就做呢個試下咯。試下咯。呢個魷魚米粉咧喺芙蓉咧已經都有60年嘅歷史㗎啦。其實好多吉隆坡人都未食過嘅，好奇怪喎。係喎，係喎，好多吉隆坡人點解咧？我就係唔明白點解咧，因為喺芙蓉咧就係每一次好普通嘅嘢食嚟嘅咋。好普通嘢食，我哋細個食到大嘅。哦。跟住喺芙蓉又好好生意㗎喎。早晨7點到12點就賣晒㗎啦。係啊，上次我就係遲咗11點就賣晒咗啦。賣晒咗啦。係喎。但係吉隆坡我又奇怪喎，頭先你問我呢個問題做咩？冇人，好少人知啦呢個魷魚米粉。係啊，所以唔該，我要魷魚米。魷魚米。你睇下呢個配搭炸小雲吞同埋炸呢啲魚餅，再加埋呢個重點推介魷魚炒米粉。Yes， 嗰啲湯咧真係有一陣滷肉嘅味道，係好濃好濃啊！好正，真係好正。其實炒呢個魷魚米咧，最考功夫就係要炒呢啲個米粉先啊！因為咧，真係見個老細頭先都好落力，要炒香，要喺擺落個鍋度炒香咗佢咧，先有呢個味啊！好正啊！啲米粉係好香脆，有呢個魷魚當然唔少得啦。Q 彈牙 ，OK。仲有啊，滷肉啊！以前老細咧夜晚會做埋呢個老豬肉㗎，但係因為咧即係人手短缺嘅關係，所以就係晏晝有少少俾你食啊！好食個好腍啊，可以入口即溶咁啊！頭先老細話咧，其實芙蓉咧仲有呢個芙蓉嘅老鼠粉出名㗎，我未食過，係喺度等佢整。少少時間，因為老細真係得一個人㗎啫，佢需要每一碟係即時做出嚟㗎。
你一買仲要又炒香啲米粉，又要做呢樣嗰樣，係咪嘥好多時間？等下好嘅嘢係需要等嘅。哇！時間啱啱好，我差唔多食完啦呢碗。呢個係芙蓉嘅，我哋咧就叫老鼠粉。咁樣吉隆坡人咧一般上係啲稱呼佢係泥粉。泥粉啊？泥粉啊？點解咧？呢個泥粉嚟講咧係佢嘅做法，即係講喺芙蓉先有嘅，喺吉隆坡係冇嘅，怡保都有，但係好奇怪，但係吉隆坡冇出呢個粉嘅。哦，唔係，係咪瀨粉啊？瀨粉啊？係嗰隻泥粉啊，瀨粉啊，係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瀨粉怡保我知道有。怡保有。哦，咁但係即係唔係老鼠粉咯？啊，但係我哋芙蓉人又奇怪喎，叫慣咗老鼠粉喎。哦，即係其實就係瀨粉嚟嘅。瀨粉嚟嘅。哦，呢個咁樣呢個粉咧都係喺芙蓉攞上嚟嘅。哦，即係你其實所有嘅嘢都係喺芙蓉攞上嚟啦。啊。咁你呢度一定撞翻好多芙蓉人啦。撞翻好多芙蓉人㗎，係啊，好有嗰種睇翻佢哋好有嗰啲童年啊，或者細個啊，或者少年嘅時候啊，好似頭先嗰個係中學嘅。哦，頭先撞咗中學同學。中學同學好正喎！又有啲家鄉嘅家鄉味啦，又會出嚟食飯咁啊！啊，有㗎。呢個肉碎啦，最緊要係肉碎咯，係夠腍。奶粉嚟㗎。啊，就唔好炒到有粒粒咯，如果粒粒就沉底咯，好似呢個肉碎炒到係黐字啊。你仲有落芝麻㗎喎。啊，有芝麻嘅。OK，呢個就係都係芙蓉嘅特色啦。哇，好邪惡啊！呢個江撈。香港咧，我係好中意食瀨粉，超級無敵中意。但係咧，此瀨粉不同彼瀨粉，因為香港啲瀨粉咧唔係腍身嘅，係硬身嘅。呢個係腍。好香啊！佢啲醬同埋有少少，不如攞少少醋咁喎。哇！啲肉碎係唔同啲嘅，落咗啲芝麻，確實係香啲啊！大家試清楚啲肉碎啫，好乾身啊！我仲有啲葱頭仔炒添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呢個唔一定係爽先好食嘅瀨粉，呢 QQ 都好正啊！嗱，講真，芙蓉咧唔再係得燒包、燒蟹，唔該下次記住魷魚米加老鼠粉。唉，A 就食完啦。今日嘅單拖推介仲有佢，唔理黑貓定白貓，只要捉到老鼠就係好貓。當然今日唔係同你捉老鼠啦，係捉你嚟拉筋。嗱，千祈冇亂諗嘢，此拉筋不同彼拉筋 ，OK？噔噔，嗱，做呢個懶人拉筋咧，都係必須要換一套好舒適嘅，好似睡衣咁樣先得嘅。就睇下呢個環境底下做一個拉筋係咪好特別咧？而家我就開始啦，好緊張，着埋對襪先。首先歡迎你嚟我哋黑貓呢度啊！想問下你平時邊度酸痛比較多？應該係背脊啦，背脊、腰咯，腰，好腳咯，腳啊，其實應該都係全身嘅。全身啊，OK，呢啲冇問題。OK，首先好多謝你嚟我哋呢度啊！我用少少時間講緊我哋黑貓啊。其實我哋人體咁嘅酸痛係咪得兩個原因？第一，我哋筋肌收縮；第二，我哋關節硬化。OK，好多謝你，我哋黑貓哋我最中意講下幫人拉伸放鬆嘅筋肌。第二，解鎖關節。會唔會係年紀問題啊？年紀問題咁又冇，睇你本身都咁年輕，可以盡量高噶啦，應該可以拉高啲嘅係咪啊？啊，我哋會根據每個客人嘅筋肌嚟調嘅。啊，我哋會一拉升上升嘅時候，就知道你筋肌硬定係軟嘅。放心，拉到一個好舒服嘅運動，你係一啲都唔痛嘅。OK，明白。搞掂。
哇，係咪好似做緊手術咁啊？ OK，首先係幫你做鬆你個腰，因為本身有一個一定係 walk up 住先咧，因為俾你熱咗身先，因為慢慢咁樣逐樣咁樣拉高嘅。其實呢一嚿嘢係點樣發明嘅咧？呢嚿嘢好神奇啊！我覺得佢呢嚿嘢本身佢係嚟自台灣嘅科技嚟嘅，呢度研發嘅。呢度點樣創造呢個咁嘅嘢嚟嘅？點解會有？因為全世界係冇啲咁樣嘅嘢幫人哋拉筋嘅。係咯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全世界即係呢一度係第一個啊！啱啦。又嚟啦，好驚啊！哇！哇！我拍咗一下喎！哇！呢個感覺，沙登仔話我好似拍緊恐怖片，驅魔人3。哇！大佬 SM。到我下半身，好似扯住咁樣樣，同埋點解會好似慢慢跌咁樣嘅？因為本身我哋係用一個彈弓嘅，彈弓佢本身彈弓係佢一個彈性嘅，佢讀少少，慢慢跌少少嘅，因為正常。哦，係咯，所以我就 feel 到好似因為本身佢係跌緊少少咁樣。但係我係覺得即係成個人係慢慢鬆嘅，係慢慢鬆，即係你。最好緊啦，你當然最到最上嘅時候，但係佢慢慢會咧，隻腳又長啲，隻腳慢慢又好似掂到張床咁樣嘅喎，係喎。有冇人可以瞓覺嘅咧？咁樣拉嘅情況之下，都有嘅，都有試過。本身有個比較攰嘅，係咪一上一拉嘅時候，佢本身會瞓着咗嘅，因為本身佢釋放嗰啲壓力啊，整身好舒服啊。我哋慢慢開始嚟先，淨可以咁樣樣啫喎。喂，俾對假腳我唔該。唔會啊，你冇 very good 啊，你可以上個好，即係軟骨嘅就係因為你平時冇乜拉筋，鬆兩條。OK， 我哋先拉鬆咗佢先啊。係，而家都未秒。OK， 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好啦，好痛。細路仔切勿模仿 ，OK？ 呢個係咩名堂啊 ？L 字形腳，絕對唔係 SM。呢個係馬鼻。呢個叫做血液倒流循環，因為我哋每一擺企住啊，係咪？嗰啲血啊，停喺腳板嗰度，放嗰啲唔好嘅血落嚟，俾嗰啲新鮮血上。哦，叫個呢個叫做倒流。feel到我塊面應該紅晒，似嗰啲整傷咗嗰啲。做手術。一個龍。哇！佢嗰啲血咧係由嗰啲手啊，因為好短時間嘅啫，扯一扯嘅咋。但係你 feel 到嗰啲血液係咁樣落翻嚟嘅，好特別啊！呢個感覺嚇，我諗平時啲拉筋應該做唔到。呢個本身咧，因為本身嘅呢排好多人玩嗰啲手機啊，低頭族比較多。最緊要佢頸椎嘅最重要係幫你調整喺拉尾7節嘅嗰啲頸椎嘅。好正喎，係咪好好瞓嘅咧？今晚會啊？係你今晚好好瞓。好似瞓着咗咁啊！頭先，哇，爽啊，真係爽啊！臨尾拉頸啦，哇，好似進入咗突然間好似催眠咗你咁樣，我唔想喐，完全唔想喐，好舒服啊！真係，我諗大家真係可以嚟試下。啊，老細阿 Ben 啊，喂，好得啊！呢個技術係嘛？即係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咧？因為之前我自己本身就掹緊啊，成日都哦，即係自己都係緊人硬骨人嚟嘅，硬筋人，就做好多嘢都搞佢唔掂。
去按摩出完咧，出嚟咗之後維持一陣嘅啫，短暫幾粒鐘或者一日就嚟翻啦。咁我就覺得其實拉筋呢家嘢係有得做啊，即係真係幫得到啊！你係自己做過，你先覺得有得做噶嘛？係嘛？咁自己有做嗰啲儀器喺屋企自己試咯，而家話真係好得喎。咁我就同我一班中醫師嘅朋友去講起呢樣嘢啊。佢個好處咧就係咁咩咧？佢即刻有效，馬上 feel 到。但係我可唔可以而家成身隻腳？我好似遠啲啊！真係，雖然我唔可以拉上地啦，但我覺得係真係得喎。咁你覺得健康方面咧，即係因為人哋話啦咩咩拉筋長一寸，命長10年，係咯，命長10年喎，呢個古語嚟喎。咁呢個係有中醫嘅醫學根據嘅呢樣嘢。咁人有問題咧，係因為嗰啲筋肌收縮、啲關節硬化引起。所以我哋好主要功能咧，第一就係幫客人嘅筋肌全身拉伸放鬆，解鎖佢哋關節部位，血液幫佢倒流循環，同埋刺激佢哋嗰啲瞓咗覺嘅細胞將佢叫醒。呢個好重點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解決3種樣嘅問題。第一種咧，呢個世界咩人最多咧？懶人。第二咧，冇耐性嘅人。第三咧，冇毅力嘅人。所以係針對呢3種人去做，因為個個都知道運動係好嘅，但係又好難去做。所以我哋設計呢個模式咧，就係你需要瞓喺度，我哋幫你搞掂晒。所以另外一個稱呼咧叫懶人運動。OK 啦，我今日已經完成咗啦。今日呢個可換嘅單拖堆界，你哋中唔中意咧？會長你係慘咯，你嚟唔到呢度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你翻嚟，我再帶你嚟呢度吊一吊。好啦，我就埋個腳，我就可以翻去休息下啦。拉完呢個筋真係好舒服，再加上食埋呢個魷魚米，哇，夠啦！今日滿足滿足。如果大家咧係平時都會自己一個人單拖咁樣出去揾食啊，或者揾啲好去處咧，唔該留言俾我，我會去跟住做，跟住玩。